好開心咧！我哋今日睇呢個嘅撒母耳記上嘅第9章，掃羅佢係一個咧便雅憫支派嘅一個叫基士嘅家庭裏邊嘅其中一個兒子啊。咁而基士咧係一個大能嘅勇士啊，所以咧掃羅咧係喺咁嘅背景裏邊咧去成長。當時咧撒母耳都聽從咗神嘅吩咐咧，去警戒咗以色列人將來咧佢哋所立嘅王係會點樣去轄制佢哋，但係佢哋都堅持咧要立呢個王，咁咧神亦都吩咐咗咧撒母耳咧去順着佢哋嘅意思咧去做呢件事。喺當時咧掃羅咧因為佢個父親基士咧唔見咗咧幾頭嘅驢啊，所以吩咐咗咧掃羅咧去同僕人咧一齊嘅去揾，咁揾嘅過程咧揾唔到咧，但係咧剛巧去到嗰個地方正係咧撒母耳咧啱啱獻完祭，預備同一啲嘅百姓去用膳嘅時間。咁當其時嘅僕人就向呢個嘅掃羅提議咧，佢話咧我哋將會咧可以喺前邊咧遇到咧撒母耳，我哋可以咧請求呢個先知咧話俾我哋聽。跟住見到冇幾耐咧就講到咧神其實喺之前嘅一日咧已經咧同撒母耳提到一件嘅事，佢話將會咧喺明日咧有呢個嘅便雅憫支派嘅人咧會遇見你嘅時候咧，你要咧為我咧膏佢作呢個嘅以色列民嘅君王，我就用佢咧去救以色列人咧脫離咧非利士人嘅手。咁當其時就掃羅咧按着佢嘅僕人嗰個嘅提議啦，佢就預備好個禮物咧迎向咧先知撒母耳。咁當時咧佢一入到城，佢第一個所遇到就係撒母耳。佢話咧，請問咧你知唔知道咧先見喺邊度啊？咁樣咁喺當中咧，佢話我就係啦。咁咧撒母耳咧就話俾佢聽，佢話咧你唔需要再為你咧父親所丟失嗰幾頭驢咧去尋找啦，已經揾到啦。但係咧以色列人佢哋咧所仰望嘅，豈唔係你同埋你父嘅全家麼？佢話並且咧耶和華今日豈唔係膏你為以色列民嘅君王麼？咁當其時咧掃羅就佢話咧，我哋喺以色列12個支派當中，我哋便雅憫支派係最細，數量最少人，並且咧我哋嘅家庭咧亦都喺整個咁多家族當中咧亦都係最微小嘅。撒母耳咧就話咧，佢話咧你今日咧要同我咧一齊嘅用膳，一齊嘅坐呢個筵席。咁當日就同撒母耳食完飯之後咧，撒母耳帶到一個嘅房屋裏邊，上到房頂咧就同佢傾談，一直到晚。到第二日咧起身嘅時候咧，撒母耳咧就清早就話咧，我要咧而家送你翻去啦。咁跟住咧就攞出個膏油嚟咧，就安立佢咧做呢個以色列嘅國君。第二日撒母耳就招聚咧以色列人，咁當其時咧以色列人咧就出到嚟，佢哋咧就掣籤，逐個支派就抽出咗咧呢個嘅便雅憫支派，跟住咧抽出咗基士嘅呢個家庭，跟住抽出咗咧掃羅。咁當時以色列人咧睇下咧，又話神咧揀選邊一個人咧作第一個以色列嘅國君。當佢哋見到嗰個原來就係掃羅嘅時候，就要揾佢，但係佢見唔到佢，又跟住咧就求問耶和華，問咧佢今日喺唔喺我哋當中咧，有冇嚟到咧？咁耶和華神咧就答咗佢，佢喺我哋當中，不過佢隱藏咗自己。咁掃羅咧佢係一個咧好謙虛嘅，但係有一啲嘅自卑，佢明明係嗰個神所揀選嘅國君咧，但係隱藏自己。結果佢出到嚟嘅時候咧，當其時咧，佢高過咧所有嘅啲百姓咧一個嘅頭。咁以色列人咧就好快樂咁樣咧，佢話願王萬歲，願王萬歲，願王萬歲。咁當其時咧，有一班人咧就被耶和華嘅靈所感動，就咧跟住咧掃羅翻去幫助掃羅。咁佢翻到去父家嘅時候咧，冇幾耐嗰兩日咧，聽到咧基列雅比嗰個嘅城池咧，嗰度啲居民咧就俾呢個嘅亞捫人嘅王咧去咧攻打嘅時候咧，咁當時咧就差使者嚟到咧去求救嘅時候，以色列人聽到就大大嘅哀哭嘅時候，咁當其時咧呢個掃羅咁啱聽到嗰個嘅消息。耶和華嘅靈咧又再一次大大嘅感動佢，咁今次咧佢就發出嗰個怒氣，就將一隻牛咧切開咗12份，就差人去送到以色列嘅全境俾12個支派。佢話如果你哋唔出嚟嘅時候咧，佢話咧我就將你啲牛咧都係咁樣切開。當時神就用呢一件嘅事咧去令到以色列人咧震驚，所以出嚟嗰個嘅軍隊咧單係喺猶大支派咧就有3萬個。喺其他支派咧就有30萬，合共咧33萬嘅能夠出戰嘅，就出嚟好似一個人一樣。
聚集咧。第二朝咧一起身嘅時候咧，掃羅就帶領佢哋咧去咧突襲呢個嘅亞捫人嘅王嘅營，大大嘅去戰勝佢哋。咁神咧當日咧都與咧呢個嘅以色列人咧嘅軍隊咧同埋掃羅咧同在，可以脫離咧呢啲亞捫人嘅手嘅轄制。